記得好似有兩位會突出啲嘅，長頭髮冇扎辮嘅，粉紅色衫。巨浪就要接到金。另一個仲有一個，佢好似係黑色 T 恤，跟住灰色褲嘅。收卡，嘣嘣。嗰兩個就會對於成個編舞裏面個準確度會高啲咯。大家好啦，我叫譚少儀，做 Anna 啦，今年18歲啦，咁啱啱考完 DSE 啦，平時中意跳舞啦，同埋彈琴嘅。希望參加今次嘅真人 show 可以修補同兩位哥哥嘅關係。大哥咧就係太煩咯，二哥就係脾氣差咯。我唔中意佢駁嘴，一駁嘴你就想一拳打埋佢。因為我細個咧就好似咧有過度活躍症咁樣嘅，就好中意跳嚟跳，扎扎跳咁樣咧。因為我覺得我扎扎跳佢避唔到係佢嘅問題。大哥嗰日喺屋企啊，就真係頂唔順啊，跟住頂唔順佢係咁串阿媽，直情喺度打交，真係打交嗰只啦。我二哥玩嘅直跌咗落去咁樣啦，跟住啲電視都跌曬落嚟咁樣咯。跟住我嗰時係客廳望住咯，即係我唔知道可以點做。兄弟姊妹之間有爭吵其實好平常嘅，譚少儀同兩位哥哥嘅關係都唔係真係咁差嘅啫。如果唔係，兩個阿哥都唔會陪佢參加今次嘅比賽啦，係咪？未參加呢個活動嘅時候，我覺得我同哥哥嘅關係係得5分嘅啫。但係參加咗呢個活動，我覺得係加咗2分嘅。呢個節目可以令到我哋，起碼我哋兄妹多一個話題講啊。雖然可能細佬關係都唔會話最好噶啦，但同細妹一定好咗好多。贏唔贏都冇所謂，講真咁啊。起碼我付出咗，我請咗假陪到佢，要完成呢個節目無憾。6组嘅参赛家庭，18个嘅成员，只有7日嘅时间练习，究竟边一组会率先被淘汰呢？俾啲火啊！讲到父爱，人哋嘅阿爸真系唔会令人失望噶。你叫爸爸喺人哋面前跳舞，成世仔都未试过。加油！加油！用我嘅凌厉嘅眼神，掂啦，有得输。太强嘅对手啦，真系三个最斋我噶啦。我觉得爸爸有一种咧黎明出嚟跳舞嘅感觉。能够为你个女去做呢件事，你应该值得骄傲。星梦游轮迎天神的女主角，今晚10点半 ，Feel TV。